銷售緊嘅時候，俾客戶突然間反問你嘅，有方法。當你銷售緊嘅時候咧，可能咧客戶咧佢會反問翻你好多嘢嘅。咁呢啲咧，我哋點樣去處理咧？你係唔可以咧臨急生智咁樣咧去解答呢啲問題嘅。其實喺市場上邊咧做銷售咧，你必須要有 objection list， 即係話客戶所有嘅抗拒啊、反對啊、唔安全感啊，你要全部咁樣寫晒出嚟，或者你成個團隊都要寫晒出嚟，然後大家一齊商討，由老細一齊去俾答案，點樣答先最有效？如果你能夠答到出嚟係有效，兼且令到佢更加係應該買嘅話，呢個就係一個好嘅答案。你必須將呢啲 objection list 俾晒你所有銷售嘅人員或者一啲咧銷售嘅員工，隨時有人問呢啲咁艱難嘅問題，亦都好迎刃而解咁樣去答得到。所以咧，對方嘅 objection 就係正正好好嘅你嘅説話理由啦咁樣。一齊同我喺留言區研究下話術啦。好片記得俾朋友